你哋嗰個 EA 㗎啦。咁就今日咧就教埋你哋最後一樣嘢，就係點樣將個 project 整完出嚟咧，標注呢個嘅 APK 嘅，然之後放落我哋嘅 Android 嘅電話嗰度嘅。咁我哋首先咧喺安裝嗰陣時咧，就要留意翻呢一樣嘢先啦。喺呢個 Unity 裏邊啊，我哋要確保我哋裝咗呢個 Unity 嘅 module 先嘅。如果唔確定嘅話咧，就要撳一撳呢個嘅指啦，喺打翻開個 Unity 啦。嗰度啦，睇個指令仔，我哋撳一撳個 Add Modules 嗰度，望一望呢一度係咪冇晒啲剔俾你剔，即係唔可以咁樣剔㗎啦。灰色咗嘅，即係話你已經安裝過㗎啦。咁如果你冇安裝到嘅話咧，你係唔能夠export 到呢個 Android 嘅 package 嘅。咁如果你想話阿 Sir 我淨係得呢個嘅 iOS 啫喎，我淨係 iPhone Dock 唔用 Android 㗎，我覺得。咁點算咧？咁唔好意思啦，如果你 iPhone Dock 嘅話，希望你係用緊呢個嘅 macOS 啦。如果唔係，你就算用咗呢個 iOS Build Support 都好啦，都係冇用嘅，因為佢要用我用多一個 software 去export 一個叫做 Xcode 嘅嘢。咁所以，因為我哋依家放喺邊度關係啦，咁就冇辦法做得到 iOS 嗰個嘅 support 嘅。咁但係其實小依都係唔得標出嚟嘅。咁如果你話我用緊呢個嘅2022.3.3喎，但係我撳 install 嗰陣時咧，佢可能會變咗2022.3.3 F1C1 嘅喎，然之後我裝完之後佢話我冇裝，咁點算咧？呢個唔識嘅好冇用。咁唔使太擔心嘅，咁去翻 Moodle 啦，4337嗰度啦。咁我就啱今朝咧就擺咗落去呢個嘅 Google Drive 嗰度㗎啦。咁Windows 10面啦，跟住有個2022.3.3，咁就有個叫做 Android Support for Android 嘅。咁你翻去裝咗佢都得嘅，只要你係用2022.3.3就 OK。如果你唔係嘅話咧，咁你睇下我呢一度有冇一個 version 啱你啦。我仲有2022.3.6嘅，但係我係未。2021咁勁，裝翻2022啦，最起碼都。咁但係個 EXE 都俾埋你㗎啦，呢一度即係個 installer 幫曬你嘅 OK。咁如果你想用6000嘅都可以嘅，咁我可能遲下就 update 埋嗰個 Android 嗰個嘅 module 上嚟啦，即係叫得啲升嚟。咁OS X 一樣㗎啦，我都擺咗個 Android 個 support 喺呢度㗎啦，即係你用 Mac 機嘅都可以用得到嘅，冇問題。Mac 機係可以 build 到 Android 嘅，但係 Windows 機係唔可以 build 到iOS 嘅，就係咁樣啦。咁裝咗佢之後咧，咁開一個新嘅 project 又好啦，用我咧啱啱 GitHub 嗰度咧都俾咗個 project 嚟嘅。咁一個 empty 嘅 project 嚟嘅啫，你用兩邊都冇乜所謂嘅啫。Moodle 嗰度咧，又唔識做 Moodle。所以 Moodle 呢一度咧，我就俾咗個 Lab 11你㗎啦，呢一度即係第11堂嘅 GitHub 喺度啦。咁但係入邊係一個吉嘅 project 嚟嘅，其實乜嘢都冇，所以你開個新嘅 project 冇乜所謂。咁但係就要fix 翻嗰個 version control 嗰個問題嘅。咁我先打開咗呢一個嘅 Unity 先啦，一步一步慢慢嚟打開咗佢先。咁我就你會見到我同你有少少唔同嘅，我就俾咗一句嘢喺度啦，咁就方便我一陣咧落到機嗰陣時睇得翻呢一句嘢有冇雜廢啊嘢，其實係。咁你冇你自己中意嘅話，你自己打啦，自己整埋佢。等一陣大家開到個就。testing。係啦，咁就繼續。咁我哋
一度咧，我哋要做啲乜嘅咧？入到嚟個 Unity project， 如果你係一開始已經 target 咗喺 Android 度做開發嘅話咧，咁麻煩你開一個新 project 嗰陣時都要做咗呢一步先㗎啦，就係將個 file 咁樣揼翻個 build setting 出嚟先啦。然之後冇錯啦，轉翻咗 Android 嘅啫。然之後撳係 Switch， 係啦。咁有啲 setting 我哋要 set 嘅，去 switch 完之後，但係呢度要少少時間去講。呢一個係嗰個我啱啱 check 嘅啫，都係就係一個texture 嘅 compressions 嘅方法嚟嘅，即係壓縮咗啲 texture。咁但係唔係呢度 setting 嘅，呢度我哋要開個 player setting， 即係轉咗 Android 之後，我哋仲要打開個 player setting， 打開個 player setting。咁啊撳右下左下角呢度啊，打開咗呢個 Windows 之後咧。咁啊，首先改咗自己個 company 名先啦，咁啊冇理由叫做 default company 㗎嘛，我咪叫咗自己好喎。即係第時開翻間公司就叫 default company 咧，就係博人哋其他公司整完隻 game 嘅一個，呢個咧就冇換啦。咁我哋改名啦，我哋都係改翻 HKIT 啊，一定冇死㗎啦。咁啊 project name 啦，你自己中意係改咩名都得啦。咁啊冇叫 MD project 啦，我就中意叫佢天生 is the best 㗎啦。咁啊改翻個名嘅啫，呢度唔需要咁得。你個 app 嘅名嚟㗎啦，呢個顯示出嚟嗰個名嚟嘅。咁下底 version 如果你有少少嘅改變，你標咗一次嘅話，最好呢度都改嗰個 version 啦。咁我哋而家乜都未有啦，咁我哋1㗎啦個 version。咁純粹改個名嗰個 product name 同埋改個嘅 version 之後咧，咁我哋可以篤落少少，有啲嘢再要 setting 嘅，就係呢個 other setting 已經係。又係呢嚿嘢個 identification 啊！咁呢嚿嘢就係我哋嗰個真名嚟嘅，得唔得？記住，永遠記住呢嚿嘢，永遠係我哋嗰個嘅 app 嗰個真名，唔可以唔得 app 咗。即係你上高咧，你呢個 app 名你中意改 KMB 都得嘅，座名冇所謂嘅，兩隻 app 叫 KMB， 但係你下低呢一度唔好再座咗。即係唔好係KMB 1993當 KMB 咁，我哋唔會做啲流線嘅。你唔覺得 KMB 個 app 好難？咁咧，我哋跟住繼續落去咧，下低有個地方咧 ，scripting 嗰個 back end 咧，我哋唔係用 Mono 嘅，我哋要轉咗去做呢一個 IL2CPP 嘅。呢個要轉嘅呢個位，然後下低我哋要剔埋呢個 ARM64個 target architecture。咁着咗佢之後有乜特別咧？唔係個個都咁新噶嘛啲嘢。咁我哋着埋 ARM64咧，我哋就可以包埋一啲比較多少少嘅 Android 嘅 device 㗎啦。我唔記得咗有啲咩 device 係用 ARM64嘅，係咪 Pixar 好似係，即係 Google 嗰個。咩叫電？你個邊嚿嘢 ？Scripting backend 定係呢個 ARM64？我已經剔咗佢啦。缺點就係咩？有咩缺點啊？哦，即係點解字幕着咗佢？係話因為會飛歐。我都答你唔到喎，只係概括多啲咯，咁你撈耐啲咯。或者可能等你撳多啲掣，等你覺得好似好高咁，即係個 manager 企喺你後邊做緊嘢。咩啊？
唔係，你呢度要轉咗做呢個先嘅 scripting backend 嘅。我哋唔係用 mono 嘅，我哋用呢嚿嘢嘅，得唔得？咁其他嘢我哋冇嘢要 set 㗎啦。好，咁所以記得啊 ，summary 一下先，有幾個地方要改嘅，就係第一啦，就係個 company name 啦，第二就係嗰個嘅 app 嘅名啦，顯示出嚟嗰個名啦，第三就係個 version，第四就係呢一個 scripting backend 啊，就係要 mono 變翻做呢個嘅 IL2CPP 啦，然後我哋剔埋ARM64。咁上高呢一個嘅 package name 呢一個嘢咧 ，identification 咧，你唔着佢都冇問題嘅。正常嚟講，你呢一度改完咧，佢會自動幫你修改咗呢一個位嘅話，所以你呢度可以唔需要特別去改㗎啦。除非你見到佢呢度仲係 keep 住係 com.default company 咁樣樣，你就先改咗。咁搞掂咗之後咧，基本上就交叉翻嚟標 setting 呢個位，然之後你會見到呢個先前標咧乜都冇嘅。咁呢度同我哋平時標做 EXP 啊、標做電腦版啊、標做 web 版咧都係一樣。你包含晒你呢一隻遊戲入邊嘅所有線嘅，即係會撈到嗰個畫面嘅話，你就要包含晒。咁我呢一度就冇其他畫面㗎啦，得一個場景嘅叫做 sample 線啦。咁所以我哋叫 add open 線就。或者你可以將佢拉入嚟，即係咁樣啲象先，拉入嚟都得嘅。咁但係記住呢個位咧0嘅話，呢度係嗰個 ID 嚟嘅，咁但係個 order 嚟嘅都係最頭嗰個會係第一個撈入去嘅線嚟嘅，其他嗰啲你亂咁擺都冇乜所謂。最緊要係認住頭嗰個。咁冇嘢 set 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撳個標誌啦。咁我當然要諗一個儲存嘅地方㗎啦，咁我就通常擺翻喺同一個 project 嘅 location， 之後開多個 folder 叫做 Build， 然後 open， 俾翻個名佢啦。咁啊，通常我哋都打翻幾個嘅 app 名啦，點樣變身 the best 啦，之後 V01 0.1啦，大概打邊個 version 出嚟嘅，我哋都會。即係你哋好中意咧，未入落 GitHub 之前咧，應該就係嗰啲咩 V1、V2、V Final、V2咁樣嗰啲咧 ，Real Final 呢一度就係咁樣做㗎啦。咁啊，標咗佢出嚟啦。咁標完之後，你就會得到一個叫做 APK 嘅嘢㗎啦。係啦，咁樣我哋標完嗰個嘅 APK 之後咧，咁我哋點樣去用呢個 APK 咧？咁啊好話啦，特登帶咗部 Android。咁當然啦，呢個 Android 你一樣要即係嗰個呢一個取貨嗰樣嘢咧，你要開咗嗰個 USB 整錯先。咁啊，開翻即係我哋要撈得到佢，入到嚟擺低個 APK 入邊嘅，咁我哋就將個 APK 抌入嚟啦，咁啊佢會變喺入邊啦。然後咧，我就可以喺個應用程式度我揾翻繼續安裝。咁佢有機會會俾你電話本身個防防咗嘅。咁佢就話建議掃描應用程式啦，因為你唔喺 Google Play 嗰度特登喎，咁佢一定會彈呢個畫面出嚟嘅。咁你當然可以安裝應用程式啦，咁你自己嘅 app 都唔信嘅話，我幫你唔到啦。咁啊，不掃描就安裝啦，咁我哋梗係。咁啊，指紋點樣喂？有冇㗎？好彩有啫。跟住我哋就可以開啟咗佢啦。咁但係我就想俾你睇一睇裝完嘅話咧，我哋嗰隻 app 咧個名就會叫做咩啊？係啦，咁你就會見到我隻 app 咧就會標佢出嚟，望得到係變身 the best。咁啊，你見到啦，點解會褪咗落去咧？嗰啲漢字就係因為呢一度咧，我嗰個變翻咗呢個 resolution，你見到其實
嗰個電話係一斷咗啊，就冇飛夠。就係咁樣樣，我哋就標完個APK 擺咗落個手機嗰度㗎啦。咁如果你係冇 Android 電話，咁點算咧？你可以用 BlueStack 啊嗰啲 simulator 去幫你。咁你到時 present 嗰陣時，你就用嗰啲 simulator 做翻開翻你嗰隻 game demo 嘅時就 OK。就係這樣啦。咁啊，今日就〜